好多魚。得唔得？得。點解啲魚走晒嘅你去到？攞唔翻位沙片。打你隻眼用手，哇！好多魚，食麵包啊！你哋好似泰山咁。你唔會死？哇！攞口氣啊！我而家食麵冇走心。好似冷爆。烏油口。食麵包啊！我有成嚿啊！我唔出啦你。快啲好啦，你翻嗰個位得㗎啦。正啊！翻個位得啦。你睇下我成劈啊！食唔到啊！佢哋已經飽啊，我覺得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身處咧就係美女廚房嘅拍攝場地啊。咁主角就係 Kimberly 啦，咁主持都係 Kimberly 啦，好靚啊！咦？你係邊個啊？你係咪啲嘉賓啊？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Martha 啊，你好啊！哇！點解？哇，好似拍啊！